Hello， 大家好，終於都收到啦！呢架呢就喺我手上邊，呢架呢就係 Q 數最新出嘅一架飛灑系列嘅遙控車RTR 嘅遙控車。咁但係呢，同我哋之前介紹過飛灑系列嘅遙控車呢，今次呢架車呢就有個好唔同嘅地方嘅。以前我哋介紹嗰啲飛灑嘅話呢，大部分咧都係一個比較競速啲嘅，雖然係懷舊款式車殼啦，但係車架咧都係比較競速啲嘅車款嚟嘅。但係今次呢一架咧就係 Q 數第一架咧1:10嘅漂移遙控車，佢個名仍然都係叫飛灑，不過咧今次叫飛灑 D2。咁呢一架飛灑 D2 咧，加埋呢一個嘅 Toyota AE86 殼咧，咁喺 Q 數正式喺網上面發布嘅時候咧，期待嘅指數咧已經係超高㗎啦。無論講緊係香港啦，或者係國外等等啦，大家對呢個車咧都相當之有期望嘅。尤其是睇到 Q 數咧播出嚟啦，呢架車漂移起上嚟嘅情況嗰時候嘅影片啦，又或者睇到呢架車嘅車殼嘅 detail 嗰陣時候咧，大家咧覺得呢架車咧咁應該都係今年漂移界嘅 Best Buy product 嚟㗎啦。咁究竟呢一架嘅新嘅 Q 數飛灑 D2 系列嘅車架同埋之前嘅飛灑車有啲咩分別呢？咁而今次呢架車有咩獨特之處呢？今日同大家開箱之餘呢，亦都會試一試呢一架車玩嘅時候嘅感覺嘅。飛灑系列咧一直都係 Q 數嘅電動 RTR 遙控車嘅品牌名稱嚟㗎啦，而今次呢架飛灑咧多咗個名叫 D2，就同我哋平時嗰個咧係有啲唔同嘅。雖然大家都係叫做飛灑，但係車架嘅設計咧其實係完全兩件事嚟㗎啦。而作為佢哋今次嘅開山之作嘅話咧，咁啊第一架出嘅車咧就係呢個 AE86啦，非常之人氣高嘅頭文字 D 款式啦。而最重要一點咧就係 Q 數出嘅飛灑嘅遙控車咧，出咗名咧，車殼咧精美度咧係非常之高嘅。講緊嘅精美度咧，可能係比田工咧係更加厲害添。最重要一點係咩啊？就係噴好晒油啦，貼好晒貼紙啦，基本上買翻去嘅話咧，架車就已經砌好晒噶啦，完全唔使砌，即刻放落地咧，攞埋電咧就玩得。咁相比起田工嘅 TT02系列咧，你買翻去又要自己噴殼啊，又要自己砌車架嘅話咧，佢係方便得多嘅。田工咧，其實佢嘅 TT01又好，TT02都好咧，佢哋都係有出漂移車架嘅，但係咧都係要自己砌之餘咧，其實佢哋本身個車架，譬如話 TT02同 TT02D 啦，或者 TT01同 TT01D 咧，都係同一個車架嚟嘅啫，只不過係有少少配件上面唔同。咁但係今次呢個 Q 數呢一架嘅飛灑 D2 咧，誠意度咧係非常之高嘅，成個車架咧基本上個樣咧都係同普通嘅飛灑咧係完全唔同嘅。咁當然啦，佢哋共通嘅特色就係大家咧都係一個比較塑膠啲嘅車架嚟嘅。咁但係咧唔代表佢架車塑膠咧，就代表佢嗰個調整性係好低嘅。因為玩漂移車嘅朋友都知道啦，佢哋嘅懸掛臂設計啦、長短啦，又或者摩打嘅擺位咧，都好影到香到架車咧漂移出嚟嘅效果嘅。咁唔會話因為呢架飛灑 D2 咧，佢係一架 RTR 或者一個平價車咧，所以呢啲咁嘅設定功能咧就欠奉嘅。佢一樣都係加翻晒落呢個車架度。咁所以我點解講呢架車架咧？今次嘅 Q 數車架係誠意度滿晒啦。咁啊未開箱之前啦，或者我哋睇下個盒先啦。就咁睇翻個盒側邊，你都會見到啦嚇。原裝咧就跟控啦，車架就已經砌好啦，殼亦都噴好晒㗎啦。咁啊接收啦、servo 啦都係跟齊晒啦。車架方面咧，睇個側邊咧，你可以見得到啦。咁啊已經係唔同我哋平時玩開嘅飛灑。一陣間我哋再望真 detail 啦。另外啦，電變、摩打全部都齊備晒俾你。電變咧係一隻嘅 Hobby-Wing 嘅1060電變咧，係防水電變嘅，即係假設如果你喺啲有少少濕水嘅場地玩嘅話咧，佢都 OK 嘅。另外啦，你會見得到咧，呢個位置都睇到啦，佢嗰個嘅摩打擺位嘅話咧，其實係可以有唔同嘅擺位嘅。因為頭先我想講啦，漂移車嘅話咧，個摩打擺位咧，其實好影響到架車漂移出嚟嗰個效果嘅。咁如果你個摩打咧冇得調整嘅話咧，有陣時可能用唔同嘅車殼啦，或者手勢唔同嘅話咧，咁啊未必漂得好嘅。咁但係佢咧一樣有呢個 function 嘅。遙控器方面嘅話咧，就同平時我哋玩開嘅 Q 數嘅遙控器咧，其實冇乜大分別嘅。咁但係隻接收咧，佢有少少唔同嘅。隻接收咧係內置
咗 Drive 嘅功能嘅。咁個 Drive 嘅功能咧就唔可以喺支控度調整，就可以喺隻接收度調整嘅。除此之外啦，喺呢度會睇得到啦。咁佢咧原裝咧就係有一個揭燈式嘅設計嘅。咁但係咧燈咧就係唔包嘅。咁但係咧 Q 數係有出到燈組俾呢個價嘅飛薩系列嘅，你可以自己買翻燈組裝落去啦。又或者好似你睇翻我哋之前飛薩改裝攻略嗰陣時候嘅影片咧，其實都有講過咧，我自己點樣裝燈噶啦。咁啊自己裝翻燈嘅話咧，其實都唔係好難嘅啫。車鈴車胎方面咧，原裝咧嘅鈴咧就係呢個 Watanabe 嘅好經典嘅8柱鈴設計啦。咁至於胎方面咧，係一個硬膠嘅漂移胎嚟嘅。要留意翻咧呢一類型嘅硬膠漂移胎嘅話咧，其實係比較適合咧喺啲比較光滑嘅地面上面玩嘅，譬如舉例瓷磚地啊，又或者光滑嘅膠地面等等啦，就唔係太適合咧喺啲比較粗糙嘅球場表面玩嘅。如果你真係諗住買呢個車玩漂移嘅話咧，最好咧就去翻咧有膠面嗰啲咁嘅球場玩啦，又或者喺啲咧磚地嗰啲地方玩咧，咁就會比較好啲嘅。如果太過多沙石啊或者凹凸不平嗰度路面嘅話咧，漂移效果唔好之餘嘅話咧，條胎會去得好快嘅。咁啊其實見得到咧呢架車嘅 detail 度咧非常之高噶啦，車燈啦嗱兩個揭燈啦，呢度話俾你聽咧有揭燈啦，另外啦霧燈亦都喺度啦，啲細嘅 detail 個位咧亦都睇到晒嘅，車嘅倒後鏡咧亦都會睇到。咁我哋開咗盒之後咧，大家就會睇到更加多嘅 detail 啦。咁啊講咗關於一個車盒上面嘅嘢啦，咁跟住嘅話咧，我哋梗係要開盒裏邊睇下裏邊有啲乜啦。打開咗個車盒，我哋就見到架 AE86 出嚟啦。咁我哋先擺埋一邊先，睇埋其他裏邊有啲乜。打開呢一邊嘅話咧，佢一大包嘅零件俾咗你嘅。咁呢包嘅零件有啲咩用咧？暫時我未知道。咁啊會有啲殼柱啊，有啲嘅接收嘅對頻嘅工具啊，六角匙啊，蝦鬚等等啊。咁雖然佢係有跟呢個殼柱同埋蝦鬚，但係實際上呢個車咧係唔使裝殼柱咧都可以用得到嘅，都可以裝得到個車殼嘅。咁所以嘅話咧，呢啲咁嘅殼柱可能係俾第啲車用嘅啫。跟住呢度嘅話咧，會見到係咩咧？就係佢哋嗰支遙控器啦。咁呢支遙控器嘅話咧都幾大支嘅，軚環嘅話咧已經係海綿軚環嚟噶啦。咁啊扭起上嚟咧幾舒服嘅。咁啊上面咧有各方面嘅 trim 啊、油門嘅調整啦，又或者 EPA 調整等等咧都喺晒呢度上邊噶啦。原裝嘅遙控器咧係用呢個4粒嘅 AA 電池嘅。除此之外咧，裏邊仲有啲乜咧？底嘅位置有說明書，佢裏邊咧就會有啲關於組裝嘅結構嘅嘢嘅。譬如舉個例，將來咧如果有 option 件啊出咗啊，又或者你想改呢架車嘅結構等等嘅話咧，咁都可以睇翻說明書幫你手嘅。咁啊亦都有啲說明書啦，話俾你聽架車點樣攞出嚟啊。另外亦都有話俾你聽個齋佬咧究竟係點樣去設定等等。另外呢份說明書咧就話俾你聽咧，如果你要開着架車嗰陣時候咧，記得咧架車咧一定要擺住一個水平狀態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個齋佬咧有機會咧會 function 得唔係好正確嘅。咁所以玩嘅時候亦都要小心留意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個盒裏邊有嘅嘢啦。咁啊講咗咁多啦，咁啊梗係要睇下架車先啦。咁架車咧就有個保護貼，我哋係搣咗張保護貼先。咁啊睇得到呢架車嘅 detail 啦。車殼方面咧 AE86 啦，非常之經典嘅款式啦。呢一架車嘅車殼咧 detail 度咧係相當之高嘅。首先就唔好講咁多啦，車燈嘅話咧係一個揭起式嘅設計啦，可以咁樣一嘢咧就可以咁揭起佢嘅，兩邊咧都係要手動揭起嘅。咁啊未來嘅話咧係會出一個嘅配件咧，就可以俾你用呢個遙控器咧控制嗰盞燈咧就揭起嘅。咁但係暫時嚟講咧我就未有呢份配件嘅。車嘅泵把係一個硬塑膠嚟嘅，咁所以 detail 度咧非常之高嘅，尤其是呢啲入風位啊，又或者係上面嗰啲嘅字啊等等啦。車燈方面咧，呢啲車燈嘅話咧全部已經係有呢一個嘅反光嘅燈杯㗎啦，咁所以裝燈落去嘅話咧嗰個效果咧非常之好嘅。咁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呢一啲嘅左右兩邊嘅指揮燈咧就係純粹貼紙嚟嘅啫，但係喺呢個位置呢啲燈啦，又或者呢個霧燈嘅話咧都係硬塑膠嚟嘅，咁即係話俾你聽呢啲嘅話咧係可以裝燈落去嘅。尾燈方面都係一個硬塑膠嘅，佢唔係貼紙落去嘅，呢啲燈殼咧係真係硬塑膠嘅燈料嚟嘅。尾泵把都係一個硬塑膠嘅。咁所以你會見得到呢個 detail 度相當之高嘅。車嘅倒後鏡啦都係硬塑膠啦。車殼方面咧就已經上好色啦。咁啊另外仲有呢個嘅水撥啦，前後水撥咧都 detail 喺晒度嘅。頭先講過啦，車鈴咧係呢個 Watanabe 嘅款式嘅車鈴啦。咁啊胎嘅話咧就原裝就係呢個硬膠胎嘅，就我哋漂移用嘅。咁睇個車殼嗰陣時候，大家都會發現啦，今次咧飛薩 D2 咧最大嘅賣點就係咩咧？佢嘅車殼咧係一個冇殼柱式嘅設計嘅。如果睇翻普通嘅飛薩咧，你會見到咧飛薩嘅話咧，普通咧佢都係仍然有一個殼柱嘅，你係要夾蝦鬚嘅。咁啊，對於一啲比較追求外殼美觀性嘅車友嚟講咧話咧，咁你呢啲有一個殼柱喺度，又要夾個蝦鬚落去嘅話咧，
感覺上面咧，尤其是車頭車尾，譬如話車尾部分咧，啱啱好咧喺個車窗嗰度開兩個窿咧嚟咁裝落去咧，感覺上面咧係會爭少少嘅。今次呢架漂移車嘅話咧，唔係一架競速車咧，所以佢車殼嘅話咧，完全係一個冇殼柱式嘅設計嘅，咁就唔會影響到個車嘅外觀啦，咁啊美觀性亦都高好多嘅。咁要打開呢個車殼係點做法呢？咁佢車尾嘅部分呢個位置咧就有兩個掣嘅，只要你撳呢個掣咧，兩個掣撳入去一下啦，跟住尾嗰度咧就會揭開。車頭嘅部分咧就好似呢個 Mini C 咁咧，有條脷仔咧咁啊套佢出嚟咧就可以攞開咗佢啦。咁啊頭先講啦，個車殼裏邊嘅車燈啦嚇，全部都係有晒嘅電動燈杯啦。車頭嘅部分啦，燈係可以揭起啦，不過暫時就係手動式嘅。咁咧我哋睇一睇個車架啦。嗱，咁呢一個咧就係飛灑嘅車架啦，都係一個全塑膠式嘅車架嚟嘅。原裝就跟晒 servo 啦、摩打啦、電變啦、接收都跟晒俾你噶啦，全部都係組裝好晒噶啦。咁你買翻嚟嘅話咧，只要買嚿 stick pack 電啦，咁啊插翻落去嘅話咧，基本上就可以玩得噶啦。咁樣個原裝漂移嗰個效果嘅話咧，已經 set 好晒噶啦，就唔需要話自己再花心機時間去再 set 嘅。前後嘅油壓方面咧，都係入油嘅油壓嚟噶啦。咁啊原裝已經做好晒俾你啦，又唔需要特別咧佢再自己入油噶啦。咁你會見到咧佢有殼柱嘅喎呢度，咁但係呢個殼柱咧主要係愛嚟撳住個車殼嘅啫。懸掛臂方面咁啊塑膠嘅，你會見得到。咁啊尾嘅懸掛臂咧都係塑膠噶啦，狗骨杯咧都係塑膠噶啦，咁但係嘅話咧，你會見到調整性係好高嘅，好多嘅窿位啦，可以俾你做一啲嘅長短調整嘅。咁當然啦，頭嘅部分嘅話咧，佢就冇得俾你再調整，因為所有嘅推杆咧都係緊壓推杆嚟噶啦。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你要將來改啲推杆嘅話咧，似乎亦都唔難嘅。拎方面咧，佢係裏邊咧就好似我哋之前介紹過飛灑一樣啦，係有 Blick 碟嘅樣嘅設計啦。咁或者我哋睇一睇咧，原本嗰架飛灑個設計同佢呢架飛灑嘅設計咧有啲咩唔同先？要留意翻一點啊嚇，我而家呢一架飛灑咧，其實已經係全架 full option 改晒㗎啦。如果大家想知道究竟 full option 嘅飛灑究竟係可以有啲咩改動改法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影片啦。咁呢一格嘅話咧，你會見到咧佢係行緊中軸式嘅設計啦。咁摩打係擺呢個位置啦。咁啊前後嘅話咧就行緊差速啦，胎嘅話咧亦都係用緊呢個橡膠胎嘅。咁如果你睇翻咧飛灑 D2 咧，你就會見得到啦，兩個車架咧其實係完全唔同款式嘅。而呢一格嘅飛灑 D2 嘅話咧，佢嗰個嘅驅動咧係一個尾驅嚟嘅，二驅尾驅嚟嘅，係冇中軸式嘅設計。但係你會至少見得到咧，兩架車咧其實個設計咧係完全唔同款嘅，就唔係純粹一架嘅普通飛灑咧就改呢個漂移胎改出嚟嘅。咁當然啦，大家將來譬如話玩咗呢架車之後嘅話咧，想改其他零件，譬如話嗰個例電變啦、摩打要改造一啲比較高檔呢個款式嘅話咧，咁啊改落去嘅話咧，亦都唔太難嘅。不過咧，我暫時嚟講咧，我唔算係一個漂移高手啦，咁所以我就暫時用翻佢哋嘅電變同摩打嚟試住架車先。嗱，呢架車咧，除咗佢啲臂啦，譬如話尾臂嘅話咧，會見到有好多嘢 setting 啦，頭就比較少 setting 之外咧，車架另一個最大特色咧就喺呢度咧，扭螺絲嘅話咧，可以調整嘅車架嘅長短嘅。咁啊適合你咧，譬如話玩唔同嘅車殼嗰陣時候咧，咁啊做一啲調整用嘅，想短啲啊定係長啲嘅。暫時嚟講咧 ，Q 數出呢架車咧就冇話有一個嘅 option 零件嘅跟埋俾你，又或者有得賣嘅。咁但係我相信咧呢一架車咧未來咧應該會有好多廠商咧，甚至 Q 數自己本身咧都會有出好多 option 零件俾佢噶啦。只要你睇翻之前嗰個飛灑嘅話咧，有幾多古靈精怪嘅零件可以改咧，你就知道咧呢一架嘅飛灑 D2 嘅話咧，未來嘅零件咧一定唔少啦。摩打嘅佈局咧，佢就擺喺呢個中間呢個位置啦。咁頭先我講過啦，摩打嘅話咧可以擺喺比較上啲嘅位置嘅，令到個車漂移嗰陣時候咧，按個效果、尾個揈嗰個效果嘅話咧，會明顯啲啊，或者冇咁明顯嘅。咁呢啲都可以作為一個調整嘅。所以就算佢係一個塑膠嘅車架啦，暫時未有 option 都好啦，其實可以調整嘅地方咧已經係相當之高啦。咁我比較期待啲嘅話咧，就嚟緊睇下究竟佢會唔會咧出其他車款嘅車殼啦，譬如話一啲舊底啦，呢啲咁嘅懷舊，譬如我哋而家呢一架嘅 Mazda 嘅 RX-3啦，可能出漂移款嘅話咧，冇殼柱嘅設計咧，都好多人中意嘅。咁啊，雖然兩架車咧都係叫飛灑，不過咧好明顯嘅話咧，其實兩架車嘅設計咧係都幾唔同下噶啦。咁啊，原裝方面嘅話咧，呢個咧就係用一隻嘅有刷摩打嘅。其實呢個原裝飛灑都係用有刷摩打，只不過我而家咧就改咗用無刷摩打咁解嘅啫。咁啊，兩架車嘅話咧，其實摩打電面嘅話咧，原裝都一模一樣。兩架車咧，其實個賣點咧都係一個塑膠嘅車架 RTR 車架，但係飛灑呢架嘅 D2 嘅話咧就愛嚟漂移嘅。
區嘅啫，而呢架飛灑嘅 Mark II 咧就係4區嘅，就唔係我嚟漂移嘅。嗱，佢嗰個說明書其實有介紹到咧，佢嗰個揭燈件嗰個嘅組裝方式嘅。咁但係揭燈件嗰個配件嘅話咧，暫時我都未有喺度啊，咁我都未買到。如果買到嘅話咧，咁我一定會買嘅。咁啊買咗之後嘅話咧，咁其實佢係可以做到嗰個揭燈效果嘅。咁啊有齊晒所有 detail 教你點樣裝法啦，點成咧，咁已經喺晒本說明書裏邊嘅啦。咁啊希望咧好快嗰個揭燈件嘅話咧就到港啦。到咗港之後嘅話咧，咁我就會裝上我呢架 A86 又試下俾大家睇下嘅。咁開箱俾大家睇咗個車架啦，咁啊相信大家咧好想睇下究竟呢架車咧漂移出嚟嘅效果係點咧？咁咧我哋而家就簡單試一試呢架車嘅漂移感覺先。
簡單地試咗一轉呢架 Q 手飛灑 D2 AE86 車嘅感覺先啦，咁啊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個人嘅少少意見先。嗱，首先呢樣嘢呢，玩呢一類咁嘅漂移車呢，其實同我哋玩呢個嘅 Touring 啦，一般嘅 Touring 競速型嘅 Touring 嘅話呢，其實係感覺係好唔同嘅。佢玩緊嘅嘢呢，係講緊一個漂移嘅效果啦、優美嘅姿態啦，就唔同我哋玩競速咁啦，係俾油啦、轉彎啦等等啦，係有一個兩者之間咧好唔同嘅地方。咁所以玩嘅手勢啊，又或者玩嘅時候嘅感覺咧，其實會有好大嘅差異嘅。最基本見到啦，條胎嘅話咧，一個就用硬膠嘅塑膠胎啦，一個咧就用橡膠胎啦。咁所以出嚟結果其實都好唔同嘅。咁所以譬如話你買呢架車翻嚟咧，你諗住玩競速咧，其實係唔適合嘅。呢樣嘢你一定要知道先。咁啊講翻呢一架車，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先。嗱，首先第一樣嘢咧，我自己本身玩漂移車咧，我經驗就唔係好多嘅啫。我今次咧可以話叫做第一次咧，真真正正咧咁去嘗試一架漂移車玩嘅感覺嘅。咁所以你話呢架車漂得出嚟好唔好，或者漂得出嚟，或者勁唔勁嘅話咧，我就用唔到一個比較專業玩家嘅角度嚟去話俾你聽嘅。但係咧，從一個第一次去玩嘅感覺嘅話咧，我會覺得呢架車咧，俾我嘅感覺咧就好容易咧就做到一個漂移嘅動作嘅。咁但係當然咧，陣間我會講少少呢一啲嘅設定嘅細節啦，令到你比較容易啲漂得到啦。咁但係實際上俾我感覺嘅話咧，呢架車咧唔算需要一個好上乘嘅技巧，又或者好需要好上乘嘅技術咧，先至可以做到一個漂移效果嘅。咁我自己個人嘅話咧，都覺得幾有驚喜嘅。雖然佢係用嘅一隻咧有刷嘅摩打啦，加隻有刷嘅電面啦嚇，唔係用無刷啦。咁但係實際上嚟講，漂出嚟嘅效果嘅話咧都幾好。因為咧其實漂移車咧，如果你睇翻出邊玩漂移嘅話咧，其實佢咧漂移嘅過程咧，架車唔係行得好快嘅啫，都係慢慢咁做，慢慢咁行嘅啫。咁所以佢而家呢隻摩打同埋電變咧，已經可以做到嗰樣嘢咧。我自己個人意見嘅話咧，其實都幾驚喜嘅。加上佢原身咧已經本身咧嘅接收已經係又附咗有呢個 Gyro 嘅功能啦。個 Gyro 就喺個接收裏邊嘅。咁就如果譬如話你要調整個 Gyro 嘅話咧，都喺呢度裏邊調整。咁不過呢個接收就已經有 Gyro 嘅功能啦。咁所以變咗咧有個輔助啦，轉彎時候嘅輔助咧，咁令到成架車飄起上嚟嘅話咧就更加容易啲，就唔係好似冇 Gyro 咁嘅話，你飄嘅話咧就真係要自己靠自己反手軚嘅話咧就比較麻煩啲嘅。咁有冇一啲比較需要注意啲嘅細節我哋可以去了解多啲呢？嗱，其實就咁嘅，因為我就咁講啦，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去嘗試玩呢個漂移車啦。咁如果按照原裝佢嗰個接收嘅 setting 去玩嘅話呢，其實我會個人覺得嘅話呢，就比較偏難少少去玩得到嘅。點解會係咁呢？咁其實佢啲嘢接收呢，就會見得到啦。嗱，呢度睇到呢，佢有個 Steering 同埋呢個 Throttle 嘅 setting 嘅。咁如果我自己個人意見嘅話呢，開頭玩呢架車呢，佢裏邊嗰個 Throttle 同埋 Steering 個 setting 嘅話呢，如果跟佢原裝嘅話呢，其實係會相對起嚟講呢，會比較麻煩難玩少少嘅。因為呢，佢嗰個 Throttle 嘅話呢，同埋嗰個嘅轉向呢，佢都會喺嗰個 Gyro 工作嗰陣時候會有介入嘅。如果你架車呢玩第一轉嗰陣時候呢，你試呢油門嗰個嘅我哋所謂叫做持久性啦，即係因為其實漂移呢係需要嗰個嘅油門啦，就經常住一個恒定嘅速度啦，咁然之後個軚呢就再去嚟個轉修正呢，咁樣先行到嘅。咁如果你跟翻原裝嘅話呢，佢會介入嗰個油門嘅話呢，會比較多少少啊。咁所以呢，我就會建議大家呢，可能呢喺呢一個嘅油門嗰度嘅話呢，呢個嘅扭個掣呢，就可能係扭翻細少少啦，向呢邊扭細少少。嗱，原本係直嘅，扭細少少嘅啫，扭細少少，等佢呢對個油門嘅介入比較少啲，令到佢嗰個車呢嗰個嘅俾油嗰陣時候嘅話呢，嗰個輪呢會少啲。突然之間因為一甩尾嗰陣時候呢，減速嘅話呢，架車嗰個均速會多啲嘅話呢，架車會比較容易啲去做到嗰個漂移動作嘅。咁就 Steering 方面嘅話呢，就係個轉向方面呢，我哋唔需要做一個介入嘅，由得佢一模一樣先。就首先喺嗰個嘅 Throttle 嗰度呢，做少少介入，令到佢呢就可以個油門
門咧可以長時間轉多啲，因為如果你多走翻去正常嗰個嘅話咧，佢一甩嗰陣時候咧，佢個油門咧係會收細嘅，咁你架車咧就會難甩啲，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嗰個油門嗰度咧做翻減少佢嘅介油，扭翻細少少。呢個第一，我覺得需要可以同大家分享嘅技巧。另外第二樣嘢咧就喺嗰個嘅控上面咧，咁佢其實咧控上面咧就有一個嘅 Stirling 嘅 Dual-Ray 啦，亦都有一個嘅 Forto EPA 呢樣嘢嘅。咁呢兩個嘅話咧，我其實都係有調整過嘅。第一個調整嘅話咧，就係個 Stirling 嘅 Dual-Ray。Stirling 嘅 Dual-Ray 係乜嘢嘢咧？其實咧係多少咧，就話佢嗰個轉向角度嘅。咁如果你將嗰個 Stirling 嘅 Dual-Ray 嘅話咧，嗱原裝嘅話咧，佢係校到最大嘅。咁當你嘅車咧一甩嗰陣時候咧，佢有嗰個 Gyro 介入嘅話咧，佢係其實會咁樣扭軚嘅。當佢咁樣扭軚嗰陣時候咧，你架車其實咧係好難揸得好嘅，除非你係一啲好高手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以入門嘅朋友嚟講咧，話咧一轉咗咁嘅軚嘅話咧，一扭死咗個軚嘅話咧，其實你係好難飄得到架車靚嘅。所以我咧就將佢嗰個嘅 Stirling 個 Dual-Ray 咧就減細咗，令到佢扭個軚扭到最盡咧都係咁多咁上緊嘅啫嚇，咁多咁上緊嘅啫，就唔會一撲撲到咁樣樣嘅話咧，令到佢揸到介入嗰陣時候咧就唔會咁樣樣嘅話咧，咁你架車嘅拎咧就大概最多都係咁樣樣嘅話咧，架車亦都會比較容易啲飄得到嘅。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嘅話咧，就可以喺呢個嘅 Stirling Dual-Ray 上邊咧就扭翻細啲。嗱，我而家咧就原本最高嘅，我而家扭到係大概一半咁上緊啦，令到佢唔好轉死態嘅話咧，咁亦都會容易啲飄嘅。另外咧就仲有就喺嗰個嘅 Forto 嘅 EPA 啦，Forto EPA 啦，同樣道理啦，就係佢哋嗰個油門嘅轉速啦。你如果原裝嘅話咧，佢嗰個嘅油門咧，亦都係去到扭到係最大嘅。扭到係最大唔好處嘅話咧，嗱，雖然我而家咧就扭細咗個介入嘅，咁但係咧你扭到係最大嘅話咧，個油門太大嘅話咧，架車咧亦都係會多呢個打白鴿轉咧，即係佢油門太大咧會啜咗聲咧，咁啊就會基本上呢架車咧，你想一甩尾嗰陣時候咧，佢就會有少少 over 咗個動作，會比較多少少嘅。咁所以咧同樣道理咧，我喺個 Forto 嘅 EPA 咧，我亦都扭細咗少少嘅。咁如果大家玩嗰陣時候咧，可以按照我呢個方式啦，嗰個油門介入可以仍然都係按住呢樣嘢啦。咁首先呢樣嘢咧就係個 Forto EPA 啦。咁當你 set 好咗一個 Forto EPA 試咗你架車，行到喎 OK 喎，開始喺原地打轉做得到之後嘅話咧，跟住然之後先慢慢再介入多少少油門，多少少咁嘅話咧，咁你嘅車咧會比較容易啲咧做到你想做嗰個漂移效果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個嘅 Forto EPA 啦，同埋呢個 Stirling Dual-Ray 嗰度咧就做一個嘅調整嘅。咁啊 Stirling Dual-Ray 嘅話咧可以最後先搞嘅。第一個咧可以 Forto 上邊，譬如舉個例啊，你想發覺呢架車咧甩嗰陣時候咧唔係好甩得夠多，或者嗰個動作唔夠完美啊，或者唔夠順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多翻少少油門咧嚟幫手咧，就減少咗咧佢喺嗰個彎嗰陣時候咧窒一窒，跟住先去嗰個情況。咁但係初頭玩嗰陣時候咧，一定係好難避免有呢個情況噶啦。最主要咧係令到架車咧係 in control， 係喺你心目中想要嘅方式去甩。咁我就會喺呢個地方咧做少少調整咧嚟去做呢個嘅令到架車咧易啲行嘅方法嘅。咁啊都講少少我對呢一支控嘅意見先啦。其實呢支控嘅話咧就同我哋平時玩開啲飛沙嗰支控咧係一模一樣噶啦，冇乜分別噶啦。咁啊唯一一個問題就係話咧佢呢個軚咧呢個海綿咧就比較容易啲走位啊。咁我發覺玩漂移嗰陣時候咧擰下咧呢個軚盤環咧呢個海綿咧就會走埋一邊嘅，咁啊所以就唔係咁好用。咁所以我自己個人意見嘅話咧，買咗呢架車翻嚟嘅話咧，可以呢個海綿軚嘅話咧，裏面黐翻少少一圈仔嘅雙面膠紙啦，咁啊令到個海綿咧就黐實同一個位置咧，等佢唔好走下嘅話咧，咁就玩起上嚟會更加舒服啲啦。咁啊油門嘅話咧，我自己個人意見就 O K 嘅，因為油門咧佢呢個圈圈咧比較細啲咧，我自己要頂 brake 啊或者剩咧都比較容易啲。不過玩漂移咧其實好少頂 brake 噶啦，都係你個油門咧都係咁樣夾住咧，咁樣喐下咁嚟喐噶啦。咁所以就我覺得 O K 嘅，個油門個感覺覺得比起呢個其他牌子嘅入門控咧，唔會話太大咧頂唔到 brake 啊，或者控制唔到油門咧，我覺得幾好嘅呢樣嘢。除此之外啦，咁我呢架車咧，咁其實就已經都裝咗燈啦。咁大家睇影片都見到我裝咗燈㗎啦，咁啊裝咗落去㗎啦。咁燈嘅話咧，我就係純粹就咁開燈、熄燈同埋有啲閃燈效果嘅啫，就冇有一個好特別嘅燈嘅，就唔係 Q 數嘅。咁啊裝咗落去嘅燈杯啦，咁但係暫時嚟講咧就未有揭燈嗰個嘅功能落去啦。如果有揭燈嘅話咧，我會買埋落去嘅。咁就係暫時嚟講咧，就純粹裝咗個車頭燈啦，咁啊冇燈啦、尾燈啦。咁啊裝咗落去之後嘅話咧，咁條電線咧，咁我會駁去邊咧？就駁落去呢隻接收嘅Channel 3嗰度嘅，駁咗落去 Channel 3嗰度咧，我要點樣令到間燈着咧？其實就係靠呢個嘅遙控器呢個掣，呢個掣就係 Channel 3嚟嘅。
拍上一下嘅話咧就着燈，拍上一下咧就第二個毛啦。咁啊就係靠呢個 function 咧就可以着燈熄燈咁嘅功能嘅啫。咁佢其實就冇其他掣噶啦，得呢個掣嘅啫。咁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就可以愛嚟俾你愛嚟着燈同熄燈用啦。咁玩呢架車咧都有一個小技巧咧要提醒下大家嘅，其實說明書有講噶啦。咁因為佢呢架車咧原裝裏邊有一個 gyro 喺入邊嘅，咁如果你要開着呢架車嗰陣時候嘅話咧，第一件事就唔好講咁多啦，一定係開着咗支控先啦。開着咗支控之後咧，架車咧係一定要擺喺一個水平嘅狀態，咁就唔好將架車咧拖起去啊，咁樣啦拎起去，或者譬如話一路玩一路開就千祈即係唔好攞出去車場嗰陣時一路攞住咧一路開，唔好咁做。我哋要擺喺一個比較平面嘅地方，跟住然之後咧先至開着咗架車，等佢嗰個齋佬咧個功能開着咗啦，架車開着咗啦，咁之後先至拎起架車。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拎住架車咧嚟開着佢嘅話咧，個齋佬嘅位置咧有機會咧唔喺正中位置嘅話咧，就會個齋佬嘅位置就會唔準嘅啦。咁所以第一件事大家記得咧，開着架車嗰陣時候咧，一定要喺水平嘅狀態嚟開嘅。另外一個注意嘅地方咧就係呢架車啦，拎起時候啦，譬如舉個例，你要攞出車場玩嗰陣時候咧，拎起呢架車嗰陣時候咧，嗱盡可能咧就避免稱個車頭嘅，因為車頭呢個位置咧係條脷嚟嘅，好似嗰個攝住落去嘅啫。如果你稱個車頭嚟攞架車嘅話咧，佢呢個脷咧就會甩出嚟嘅，咁你嘅車就會成日忽一聲跌咗出嚟嘅啦個車架。咁所以咧就拎嗰陣時候咧，盡可能咧拎個尾為主咧，就唔好拎個車頭。拎個車頭殼嘅話咧，有機會咧一稱佢嘅話咧甩咗嘅話咧，你架車架跌咗嘅話咧，咁就整爛嘅啦。咁雖然架車塑膠就唔係話特別容易整爛，但係就無謂發生呢個情況啦。又或者你咁樣拎嗰陣時候咧，可能會撬爛尾嗰個嘅開合支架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盡可能唔好稱個車頭，盡可能咧稱個車尾嚟攞架車出去嘅。又或者甚至舉個例啦，揸住中間嚟攞架車出去嘅話咧，咁就最好啦。整體嚟講咧，我自己個人對呢一架車啊，呢架漂移車啦，Facer D2啦，個人嘅感覺嘅話咧，其實都非常之正面嘅。即係估唔到一架原裝車咧，可以有咁容易 handle 啦，亦都可以咁容易咧就可以玩得到。我自己其實玩嘅話咧，呢架車由開始玩到開始掌握到點樣去漂嘅話咧，大概2排電咁上緊時間咧，就大概已經係掌握到點樣漂個動作啦。未必話係最靚，但係至少嚟講呢架車真係漂得到。所以俾我嘅感覺咧，其實都幾 surprise。2排電到咧就已經可以做得到嘅話咧，其實係幾好嘅。咁但係當然啦，要留意翻啦，因為呢啲咁嘅膠胎嘅話咧，就唔可以喺啲比較粗糙嘅爛地上面玩嘅。如果粗糙爛地上面玩嘅話咧，條胎會磨損得好快咧，咁你條胎就好快就爛咧，咁你就冇得玩嘅啦。咁所以就要去翻啲光滑啲嘅地面玩咧。你見得到咧，我喺屋企走廊嗰度玩咧，屋企走廊嘅話咧，瓷磚地嘅話咧，就比較容易啲做到嘅話會好啲啦。咁所以大家可以參考下咧，亦都可以去球場嘅有塑膠，即係塗咗塑膠地面嗰啲咁嘅球場玩嘅話咧，應該都係 OK 嘅，冇問題嘅。咁總體嚟講嘅話咧，俾我感覺咧，就算原裝摩打啦、原裝電變啦、原裝嘅接收啦，又埋齋佬啦，或者原裝嘅雙庫咧，都有一個幾好嘅漂移感覺咧，其實都俾我幾驚喜嘅感覺嘅。咁啊，加上啦，唔使講啦，Facer嘅殼啦，咁啊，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啦，咁啊 detail 度亦都非常之高啦，有燈杯啦嚇，咁亦都可以裝燈落去啦，咁啊未來亦都會有開揭燈效果嘅話咧，其實整體嚟講咧，以1800蚊呢個咁樣嘅 arrange 嘅水平咧，成架車踩好晒，又唔使煩啊，又唔使特別自己再去 set 架車嘅話咧，其實我自己個人意見咧，如果當你第一次上去玩漂移啦，又或者買一架漂移車上去，純粹我嚟自己得閒我嚟練習下啊，玩下開心下嘅話咧，呢一架咧 Facer D2咧，絕對係一架唔錯嘅選擇嘅。咁我估計嘅話咧，未來咧呢架車出完之後咧，應該未來其他騰雲智啲款式，譬如話舉個例啲 RX7 啊，又或者可能係其他款式啊 GTR 等嘅話咧，我估計未來嘅話咧，應該都會推出㗎啦。咁啊第一架 AE86啊嘛，咁啊 AE86嘅騰雲智啲啊嘛，咁所以我估計其他騰雲智啲款式應該都會出㗎啦。咁所以我覺得未來嘅話咧，呢個佢 Facer D2 嘅系列嘅話咧，應該會越嚟越多唔同嘅車款推出咧。咁亦都係個好唔錯入門玩漂移車嘅好好嘅選擇嚟嘅。咁今日咧介紹呢架嘅 Q 數 Facer D2 RTR 嘅漂移車咧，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影片嘅話咧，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哋啦。另外啦，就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同埋開提示鈴，咁有新嘅產品、新嘅教學咧，就第一時間通知俾大家啦。另外啦，如果大家對我哋今日介紹嘅產品咧有啲咩意見啦，又或者啲咩問題想問多啲咧，咁歡迎你嚟到我哋遙控工房嘅討論區，去翻我哋遙控工房嘅 MV 同埋 Facebook 咁作進一步討論嘅。咁今日介紹呢架 Q 數 Facer D2 漂移車 RTR 嘅漂移車，咁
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希望好快咧有新嘅影片啦、新嘅教學啦同大家分享嘅。咁今日係咁多先，下次再見啦，拜拜。